米師傅係咪俾七師傅跳實？最近七師傅好似係咩啊？我少少思疑係關你事啊，又關我事？真心。我咪反咗佢一下啦已經。我懷疑俾你反死咗啊，跟住就出事咯。唔撚係，因為其實係成單嘢咧，我覺得係好詭異啊！由我哋由喺香港未出發之前咧，一連串都有好多事。我淨係知你跌相假啫喎。跌相假啦，同埋七師傅講嘅嘢啦，然之後去到其實我本人咧都仲係好撚想跳嘅。係啊，俾咗錢。係啦，我俾咗錢㗎啦，係係啦，跟住去到最後咧，我就話退出跳傘。係啦，我有少少唔好意思嘅。冇啊，應該都係俾佢哋笑翻啫，冇事。冇，跟住咧咁其實去到最後咧，我都仲有得揀要跳可以跳㗎嘛。跟住咧，其中一個手足就同我講：師兄，你吹到咁大，你唔撚跳，好撚癲喎你，咁之類嗰啲啦。係。跟住我話其實我都想跳，咁不如咁啦，我再俾一次機會試下，可唔可以同我天鬥多一次？係。跟住嗰晚咧，我就同佢去咗賭場，我同佢講，如果入賭場咧，半個鐘頭我可以贏翻嗰個跳傘錢咧，就真係唔撚跳啦。係。然之後入到去咧，半個鐘頭真係遇神殺神。遇神殺神，遇佛殺佛，個荷官都閪撚咗，閪都俾我殺撚到閪。點解你唔玩落去啊？係啊，因為夠嗰個跳傘錢就走啦嘛。哦，即係再多可能就會輸翻。係啦，所以就係呢單嘢就係好撚奇怪。咁佢喺隔離睇到都，咁我唔跳啫。咁我同佢哋一齊去出發嗰個跳傘個位㗎嘛。有一個最奇怪嘅地方，我哋一行人去報道嘅時候咧，咁啱隔離有一家人，一家人咧，佢哋全部都跳傘嘅，唯獨一個報唔到名，冇得跳。報唔到名，因為唔夠歲數嗰啲啊。唔係，可能係敷咗。哦。然之後去到我就同嗰職員講：我哋呢一團人有一個取消。哦，咁佢就可以跳。佢就咁啱可以一家人齊整一齊跳傘。哦，冇事啊嘛，最後嗰家人。冇事。哦。但係如果係我就可能有事啦，所以就好撚奇怪，即係我咁啱我又唔撚跳，咁啱嗰度有一個係報唔到，冇得一齊跳。最後我唔跳，佢就有得跳。佢就勁撚開心咯。天意嚟㗎，我覺得呢個。唔係，最後都可能係俾一個啟示嚟嘅，即係可能你嗰陣時都仲想跳嘅。係啊。跟住，但係如果當你報道嘅時候，你見到隔離家人有個人冇得跳咧，最後機會，你讓唔讓？所以冇得講㗎，真係。嗰陣時你又會諗多一層，可能要讓俾佢。真係啊！屌。太多啟示。真係好撚多好啱嘅嘢撞埋咗一齊咯，但係放心，跳傘呢一樣嘢咧。我係會再跳㗎。英國手足就表示網購啲嘢咧已經到達，但係點解就未使收運費？唔係唔收，未通知，係未收啫。你冷靜啲先，未通知你。你冷靜少少。因為嗰啲係冇得到付咁樣㗎。冇㗎，係啊，所以我哋要自己收，等收 message 啦。係啊，我哋會有專人同你追數㗎啦。係啊，嚇你唔好以為唔使收運費啊，黐咗線啊！真係嗰個唔係本地都仲可以話唔收，但係外地係一定要收嘅。俾啲時間你籌運費先，而家唔係一個小數目啦，即係。我哋包晒啲運費先嘅，而家，所以我哋逐個遲啲就走數戇鳩。呢個都係一個信任遊戲啦。我相信我哋啲觀眾係個心係善良嘅。好撚有 feel，因為早排有個女觀眾啊嘛，又係海外嗰啲手足 DM 我啦。DM 我就話：喂，我仲未收到呢個網購喎。跟住咧，佢又未收到之餘咧，就開始關心呢個運費啦。咁樣，喂，幾時俾運費啊？即係我哋都未急咧，佢就已經開始急啦，好趕住俾翻啲錢我哋啊嘛。然之後佢就抌咗張，我唔知係咪自拍嚟㗎啦，但係思怡係自拍。頂住。因為咧因為我嗰個 WhatsApp 咧，即係我先，你呢個位好多發展空間喎。唔係因為咧，我係用公司電話㗎嘛，佢係 WhatsApp 我哋公司電話，佢唔知係邊一個。然之後咧，佢又整咗張自拍嚟，只能夠講冇其他即係大頭嘅。大頭嚟㗎。大頭嚟嘅，冇其他身體部位出咗嚟。有其他身體部位出咗嚟。唔係啊，女手足嚟嘅。係，即係呢啲一次性付費咁啊。然之後咧，佢又喺度估，佢 send 完張圖咧出嚟之後咧，佢再加多句，等我估下你係邊個先？你係咪梁少啊？咁樣。唉，唔怪得啦。嗰陣時咧，咪撚用我張相溝女啦。嗰陣時咧，我就已經興興地㗎啦。仆街梁少嚇！嗰陣時我仲喺墨爾本啊嘛，墨爾本凌晨3點幾。你 send 翻張自拍俾佢。我屌你啦！我想 send 呢個的圖俾佢㗎啦已經。然之後我就同佢講，我俾多次機會，如果你估得中米少的圖，如果你估得中我係邊個咧，
就免運費嘅。我話同佢講免運費，好容易。咁樣撞擊一定有。哇！我記錯咗個時序，係我講完一句之後咧，佢先 send 嗰張自拍嚟嘅。哦。係啦，係我講完呢句，佢先 send 個自拍出嚟。關自拍咩事啊？佢就想用呢個美式去免除呢個運費。最後佢都係估錯，我係冇撚理到佢啦。我係冇撚理到佢啦，佢識有術都搞唔掂啦，已經係。我真係恰撚咗嗱，我唔知嗰張圖係真定假？真定假，但係睇落上網，因為佢 send 咗兩張嚟嘅，第一張咧係 send 咗衛詩雅，唔係係連詩雅，佢以為我唔撚識，可能佢又 send 咗張女星圖出嚟，要我唔撚識啦，跟住再 send 第二張，睇落唔似女星嘅，咁我就思疑係自拍啦。我懷疑你俾人撚緊。嚇又撚？唔係佢第一張 send 連詩雅，第二張肯定唔會係自己。唔係。佢會即係揾得用代替品嘅時候，佢唔爭再揾個數啲嘅啫。老實講，可能再數，但係如果你叫我影嗰張係要擺呢個 pose 嘅，我冇驚佢做到嘅話咧，我驚我頂唔住。100% 本人。我驚我頂唔住，因為墨爾本深夜時間寂寞嘅，唔寂寞，不寂寞，但係見到啲咁樣嘅圖係有少少即係人在異鄉啊，都會想有。唔好講太多啦，講唔到。跟住我就果斷冇再覆佢啦。係淨係攞嚟睇下，俾你睇下咯。我懷疑可能我見過都唔出奇。嚇！可能係啲網上等我素人圖啊！米師傅差啲中呢個網上陷阱。點數到？懷疑係啊，唔係好彩你都叫做定少少，未真係中計啊！但係撐少之後蝕咗個運費啦。好彩米師傅都仲有少少理性啊！你咁樣睇就得㗎啦，係你啲嘢嚟㗎，我只能夠講係你。唔係老實講，我覺得你覺得咧？我覺得係偷圖。你覺得係偷圖？我冇研究啦，我冇研究嘅。我覺得有70% 機會係偷圖。我冇研究落去，我當住係真。20% 機會係影咗張圖之後AI 改圖。我只能夠講係你啲嘢。唔係我肯定屌佢老母！但係我男人嚟嘅嚇男人應該唔係嘅，應該唔係，因為我如果佢唔會呢個都造假啩？咪去西亞卡啦，喂，用嚟釣9X 嗰啲咯。師兄我就一定唔係㗎啦。如果米少攞免運費溝女算唔算虧空公父？算告，到時一定告。如果佢估中係我幫佢俾運費，有機會係。埋佢補翻就冇事，私人補翻冇事。我屌！你呢啲好容易俾人呃到，只能夠講。唔好意思㗎，如果佢呃我。唔係佢無啦，唔係我見你個對話，佢係無啦啦 send 張相俾你，佢係無啦啦㗎做乜嘢？佢寂寞咯，佢寂寞咯，我成日講佢寂寞。所以我都即係同佢傾多兩句，我就冇再傾落去啦。我驚都傾到兩句，我見就係講運費單嘢咯。公事傾多兩句。公事傾多兩句啦。公事傾多兩句。唔係我再傾落去，我驚佢真係忍唔住啊！